可唔可以閂咗個窗？我哋慢慢講啊，我個喉仲唔係好十分好。你摸下喺邊度？喂，唔好玩啊喂！個喺呢度窗仔喺邊度啊？喺呢度。哇，咁隱蔽啊！唔需要擔心扭力，唔需要擔心，唔需要諗幾時轉波啊！真係唔使諗轉波，你係轉波係為咗身痕嘅啫。我今朝第一次見到你嘅車嘅時候咧，俾個外形呃咗我，即係我覺得，以為會唔會就係呢啲好典型嘅英國小跑車啊？哇！墮進深淵咁啊，老哥！哇，逼唔逼啊？你嗰邊？都 OK，你坐姿稍微有啲矮啊。我覺得有啲逼嘅。我印象中 TVL 都係好逼嘅對啲嘢，即係雖然個樣望落去好似好大部架車，其實你頭先都 check 過佢個輪軸距係好短嘅。係啦，2.2米幾啊。車身係得4米鬆少少嘅啫，即係同部5門嘅 Mini 差唔多嘅啫。好，着車。最期待呢款引擎㗎啦 ，OHV 啊！哎呀，好在着到啫。我覺得好似坐天星小輪撻火嗰下咁誇張，好似悶悶地咁啊！成日都出發咯啊！好。呢架車嘅由來咧，就係有一次我哋同車行嘅活動，你有個 talk，咁就見到其中一個參加者咧，就揸住呢部車，咁我就捉住佢唔放啦。其實原來佢係我哋個會員嚟嘅。哦，咁就好難得話，你個車如果狀況好，你俾我哋試下，因為有時候你知啲車整嘅時間都多噶嘛。咁佢話好啊，咁一路其實係等緊天氣啫，唔係等架車嘅狀況。架車係 O K 嘅，今日揸其實都 O K 嘅。點解我咁想做呢架車同你一齊試咧？就係 OHV 引擎。你對上一次揸 OHV 引擎，即係我哋唔係講緊啲我哋翻試嘅卡式卡啦，即係按住年份走。上一架 OHV 引擎嘅車係咩啊？揸過咩嘢我就冇乜深刻印象啦。但係喺80年代我就經常揸啦，即係譬如我兼職揸嗰架電油版 Hiace 係 OHV 嘅，我架自己 Corolla DX 係 OHV 嘅。係之後真係好少有機會揸到 OHV 嘅。係，因為我印象中咧，我揸嘅 OHV 新車咧，喺我咁多年嘅工作經驗裏邊咧，應該就係呢部啦。後來都應該冇㗎啦。我都相信嘅。啊，因為咧，你揸嘅方法咧，你唔係揸緊 OHV 嘅方法。我唔係嘅，你揸緊而家新近啲車。係啊，我 DOHC 嘅揸法嚟，我係會多啲轉波嘅。其實就唔使你話，而家3波1500轉都唔夠啊。係。唔知幾好力，即係你唔好聽把聲好似懶洋洋咁啊！但係啲力好鬼飽滿，嗰種飽滿法係3波就得啦，4波就得啦。基本上你個右腳係印住個油門，佢就行得好順㗎啦。所以你近呢幾年啲人揸電動車啊，驚為天人！哇，扭力好得咁交關啊！即係汽油車冇得比。其實汽油車咧，以前啲汽油車個扭力係一樣咁勁嘅。只不過後來 multi-valve 啊、overhead cam 啊，就慢慢啲人就忘記咗，原來內燃機曾經一段時間嗰個特性都係咁樣嘅。反而夾硬好似揸 DOHC 嗰種嘅揸法係咁谷個轉數，反而得唔到呢種引擎最大嘅樂趣。你3、4波甚至5波，係當係自動波咁揸，你個右腳只係輕輕放喺個油門，架車就行得好順。你要上斜咩？個腳趾尾用下力就搞掂㗎啦。所以扭力係非常好啊！你夾硬谷佢，佢唔係話交唔到功課俾你嘅，但係就你又嘥油，又唔流暢，係你又辛苦，佢又辛苦咁解啫嘛。但係點解呢一種俗稱筷子計嘅 OHV 引擎咧，扭力係特別好咧？嗱，呢一個咧講之前咧，喂，今日天氣真係比想像中涼啊！可唔可以閂咗個窗？我哋慢慢講啊，我個喉仲唔係好十分好。你摸下喺邊度？喂，唔好玩啊喂！個窗仔喺邊度啊？喺呢度。哇，咁隱蔽啊！呢架車好多古靈精怪嘅設計，我都係第一次見嘅當年。咁就等我慢慢講俾你聽，有幾咁古靈精怪先。
稍後再講 OHV。大家由細到大玩 GT 咧，應該就玩過 TVR 呢架車，因為佢啲車好奇怪，但係又好似好快咁。TVR 係個始創人嘅名嚟嘅，就係 Trevor。咁佢剔咗當中嘅 TVR 3個英文字母，做咗佢公司名。大概1947年到成立啦。其實年輕啲嘅車迷唔識呢個牌子都係好正常，因為呢間車廠好坎坷，經歷過好多次轉手，產量又真係起起跌跌。話到尾佢都唔係一間大廠。咁而家嘅狀況咧，據我哋所知，威爾斯政府係有股份喺度㗎啦，委派咗一堆嘅管理層喺度睇住呢個牌子咯。呢架 Chimera 咧，大概係02、03年到喺香港登記嘅，所以係香港車嚟嘅。當其時係有香港代理嘅。我就好記得當年我係有份試車嘅，我亦都好似龍 Sir 咁，周圍摸都摸唔到喺邊度嘅要嘅嘢。咁嚟啊，我帶你睇下。當年我連門都唔識開嘅，原來開門就喺呢度嘅，左右門都係咁。入咗嚟之後咧，裏邊係冇開門掣嘅，原來喺呢度。擰右就開右。擰咗就開咗，呢個三角窿，其實個玻璃咧就冚晒嘅，真係得個款嘅啫呢個，但係 OK 嘅，卡式啊嘛。左右窗嘅玻璃掣係收得好埋嘅喺呢個位。呢兩個狗牙型嘅 dial 咧，着咗燈啊，大概估到係咩啦？一個就係冷氣嘅溫度上邊，呢個咧就係冷氣嘅出風口，吹向邊邊。哇！左右門都有煙灰缸，咁大煙癮，司機位仲有點煙器喎，門壁我真係估你唔到喎。但係乘客位係冇點煙器㗎。早期嘅版本咧冇咁清晰嘅顯示嘅呢個左右鏡嘅電動調校係兩粒黑掣嚟嘅，呢個就好清晰啦。尾箱咧要打開咧又係揾唔到掣嘅，結果喺呢度底揾到，仲要搭電先得，因為個電索掣嚟嘅。揸呢架車咧打開尾箱係必然嘅，經常發生嘅事，因為油缸喺呢度。呢架車有3種嘅車頂狀況啦，而家就係開晒縫啦。不過開晒縫之後，呢個唔知點解真係收唔晒落去嘅，所以就好擋個倒後鏡嘅。另外就係 Targa 頂啦，最後當然係閂晒成個棚啦。哎呀，而家繼續試車，擠翻個頂入去先。往復式4衝程嘅機器咧，就一定要有個 valve train 啊，活反開關機構啊，適當時候啊俾啲生風佢，適當時候閂翻到門俾佢壓縮啊，跟住俾佢燃點之後，適當時候咧開個死氣，咁啊等佢排走。咁呢個咁樣嘅開關咧，就有3個階段。最早嘅階段咧就叫 side valve， 我哋揸過啦，揸過斯萊斯同 side valve 咯。係啊係啊。side valve 個好處係咩咧？就係佢所有機關、所有嘅鑄造啊、加工啊、成冚嗱喺個 block 嗰度，咁然之後上高啊，一嘢冚住佢，啊，咁就搞掂啦。所以呢個生產簡單啦，生產成本簡單。如果我哋將個 valve 放咗上去燃燒室嘅上方咧，哦，咁啊立竿見影喎，嗰個性能即刻高咗好多啊！咁將個 valve 咧，本來舊式嗰啲 side valve， 即係嗰部塞喺度啊，個 side valve 喺旁邊，咁將佢放上高咧。咁嗰啲就叫做 overhead valve，OHV。當年咧點樣做到呢一個機構咧？就係、是、我哋將 valve 放喺上高，但係嗰條 cam 咧要開關條 cam 咧，仍然喺個 block 嗰度。純粹都係因為呢個加工啊簡單啦，咁都成件事簡單。咁於是乎咧有條 cam 喺個 engine 旁邊嗰度啦，咁然之後就用一支我哋俗稱筷子嘅 push rod。去推佢，咁啊去開啲蛙佬啦。咁呢個真係有個好處喎，就係話要保養維修嘅話，呢個真係好簡單。咁 overhead valve 後來再發展到咧效率高啲啊，性能再高啲，就將條 cam 咧就放咗喺個 cylinder head 嗰度。咁嗰啲就叫做 overhead cam 啦 ，OHC 啦。咁啊後來一條咧就變咗做2條啦，就 DOHC 啦。咁於是乎嚟到呢個階段咧，我哋有3樣嘢啦嚇，有 side valve 啦、overhead valve 啦，同埋 overhead cam 啦。side valve 唔好理啦，即係呢啲係鹹豐年嘅嘢啦。OHV 同 overhead cam 咧最大分別就係 OHV 咧由呢條 cam 透嗰啲筷子拱個蛙佬啦，咁個蛙佬咧淨係垂直於嗰個活塞嘅。咁啲空氣入嚟嘅時候咧就一定係經過一個180度嘅掉頭。於是乎咧汽油同埋個空氣咧係混合得好好啦。咁於是乎我一點火嘅話咧混合得好，佢咪可以瞬間咁樣咧就可以燒晒咯。但係佢個缺點就係
你要咁樣兜個圈咧，如果我想再快啲咧，想個會塞再快啲咧，咁呢樣嘢咧佢又幫唔到手嘅。係。咁而 overhead cam 咧，個 cam 喺上高咧，我就可以將嗰啲 valve 咧就唔係做到咁樣啊，將佢做到打斜啊，等啲空氣咧就順啲咯喎。咁轉數高咧，咁當然係着數啦。但係即係有利就有弊嘅。你轉數高好順暢嘅時候咧，咁你轉數低咧，頭先講嗰個足夠嘅混和咧，佢又冇 OHV 咁好啊。所以 OHV 咧，佢喺低轉咧係非常之好扭力嘅。咁高轉就唔夠人快啦。咁調翻轉 overhead cam 啊，或者係 double overhead cam 咧，佢個高轉係着數啦，但係去到低轉咧，始終都唔夠 OHV 咁好嘅。美國人咧就中意 OHV 嘅。尤其是啲 V8 計咧，低轉扭力好，你唔夠轉速簡單咯，整多幾個氣缸，等個扭力再大啲咪咯。咁所以咧，你見到嗰啲美國嘅乜蘇卡咧，真係一路都係好興啦，用嗰啲V8 嘅 OHV 機器嘅。哇，唔怪得啦，會唔會係咁嘅原因？其實呢副計發展咗幾廿年，都係 2 valve per cylinder，即係8氣缸，其實得16個活反嘅啫喎。係啊，係咪就係因為咁個結構令到佢好難擠到 multi valve 咧？因為佢推喐嗰啲蛙佬嗰個力量嘅來源咧，係喺下低啊嘛，係 cam 下低，所以咧佢就透過啲筷子一支支伸上嚟，推動嘅話就得單邊推咯。咁你諗下單邊推一出一入啫，如果兩出兩入嘅話，一係就呢邊密質質啦，一係咧就要呢邊有啲力啦。如果呢邊有啲力嘅話，就需要兩條 cam 啊嘛。係，所以其實呢架咧4000cc。270匹度啦，已經係高啲匹數嘅版本嚟㗎啦，係 HC 版，HC 版嚟嘅，即係 high compression 㗎啦。但係亦都有一個講法叫 high lift cam，即係個 cam 係再尖啲，令個嘅雞再推深啲嗰個蛙佬嘅。咁其實講緊應該係同差唔多嘅嘢嚟。咁我 check 翻個數字咧，如果真係 high compression 咧，呢架係應該去到10.5嘅，都算高㗎啦，喺算高啊，係啊，喺90年代出現嘅車，因為呢架車係92年㗎嘛。咁另外一架唔係 HC 嘅咧，大概係9.5、9.8左右啦。咁所以個馬力係多咗幾廿匹嘅。我覺得美國人都應該幾中意呢隻車。一來佢哋至愛嘅筷子計啦，非常之有味道啦，揸上嚟個方法係相當輕鬆啦。就算你唔係點轉波都 OK 啦。因為懶得轉波嘅話，真係3波4波，你咪由得去慢慢捱一陣，佢又嚟㗎啦。5波千5轉上斜路，好似 DOHC 嗰啲2波。喂，啲5波上緊斜路，不但止唔係乏力，仲要係你俾心少少油門，佢都，嚟啊，驚你啊！即係完全冇，唔需要擔心扭力，唔需要擔心，唔需要諗幾時轉波㗎咋，唔使諗轉波，你係轉波係為咗身痕嘅啫。另外就係把聲音啦，其實把聲幾靚㗎，我覺得，即係幾特別啊 ！OHV 嘅啲聲，即係好似而家咁啦。我哋以前試嗰啲卡式卡都有呢啲聲嘅，嗰啲咧感覺好似懶洋洋，但係你又感覺到啲力係越嚟越大咯喎。係啊，跟住啲聲又厚厚地咁，幾過癮嘅成個感覺。但係你話啦，頭先揸你就覺得唔係好似美碌車喎呢架車。係啊，好得意嘅。我自己嘅感覺咧，頭先喺山路嗰度咧，我就覺得個尾係搖曳得幾緊要嘅。有啲似我哋嗰陣時試咗架 MG 啊，即係你好容易會揈到個尾嘅個感覺，好容易嘅感覺。另外一個 point 咧，我覺得有啲奇怪嘅，你要揸得快啲嘅時候咧，我覺得唔輕鬆嘅個感覺。咁其中一個原因就係你頭先同我講一樣嘢啦。係啦，冇錯。不如我又等你一邊揸，我同你一邊傾啊。好啊，好嘛？撥咗你撥油啊！咁好，其實唔輕鬆嘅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個坐姿咧。我哋永遠都揾唔到一個啱嘅坐姿咁滯嘅。我覺得我要瞓喺度少少咁揸嘅，喘晒氣啊，龍 Sir。
其實 TVR 係細廠咧，佢好多嘢冇設計到咁精密咧，我都可以理解嘅。即係譬如個坐姿唔係好啱我哋亞洲人啊，個腳踏油門同臂力就黐得好近，個 clutch 又離開好遠。係啊，我揸咗大半日，我都成日都要望一望確認個位。我今朝第一次見到你嘅車嘅時候咧，俾個外形呃咗我，即係我覺得以為會唔會就係呢啲好典型嘅英國小跑車啊 ，Roadster 嚟㗎，睇個樣好似 MGB 啊、Triumph 啊、Jaguar 啊，係咁樣啊。咁但係後來咧，咁我哋由西貢揸嚟呢度呢轉幾個彎之後，我覺得呢啲架車咁奇怪嘅，即係我哋期望嗰啲 Roadster 嗰個強烈嘅軚感啊，捉住堂軚，跟住踩油去轉彎嗰啲，完全冇啊！搞咩嘢啊？睇一睇啲 spec 啦。原來係特登嘅，一架尾轆車嚟㗎嘛。呢個尾轆車，但係個 caster angle 咧係講緊係4度到啊。4度咧唔係標準嘅，標準起碼都係6度至到8度咧，先至會有我哋成日講嗰啲尾轆車嘅嗰種軚感㗎嘛。佢點解佢唔整咧？4度係咩概念？大陸嗰啲 Bentley、勞斯萊斯就3、4度就係嗰種咯。所以你變咗你揸嘅時候咧，你就唔可以話憑住嗰個扭軚、個回軚力去對抗 ，and then 打和之後再用個油門去轉彎咧，唔可以咁樣做喎。開得快咧，你哋要好小心就咁解咯。後來我就問過你啦，原來呢架車佢其中一個好大嘅市場係美國。咁我又理解到咯，因為美國就係咁樣噶啦。佢係一架非常之歐洲跑車外形，骨子裏咧其實就係美國設計嘅 Rover V8 機啊。係邊間廠話？你話？係標域嘅，係標域嗰部B217機器嚟嘅。咁啊講開呢部機器有故仔講啊，因為美國人咧都中意用V8 計啦，但係都知道 V8 計係重啊嘛。咁所以咧，通用旗下2大門派啊，即係標域啦，同埋Chevrolet啦，佢哋都有啲叫所謂細 block 而且將佢咧係輕量化，係用鋁合金做嘅。而標域咧就做咗一部鋁合金嘅，又係4公司咁上下啦嘅 V8 計。咁啊用咗一輪嘅咁但係就放棄咗啦，因為喺60年代係有啲嘢配套唔到嘅，因為譬如鋁嘅膨脹係數大啊嘛。咁嗰陣時嗰啲油封咧冇咁叻，嗰陣時啲油封就係一個圈咁樣嘅啫嘛。咁你個膨脹係數熱脹冷縮太緊要嘅話咧，鋁合金同嗰條砂係鐵嚟噶嘛，咪漏油就會漏油啦。咁另外咧就係防凍液啦，大家知道防凍液其實係成100年嚟咧都係用 Glycol 嘅。咁但係個 Glycol咧喺高溫之下咧，其實會分解啲微酸性嘅嘢。咁而鋁好怕酸嘅，鋁好衰嘅，又怕酸又怕鹼。即係只要你係有酸有鹼，佢都會反應嘅。咁所以咧，鋁合金嘅 block 咧用咗一輪，就發覺佢又漏油又漏水啊。所以佢就轉翻轉頭用翻鑄鐵，因為嗰時有啲新嘅工藝咧係可以做得薄啲啊，令到個鑄鐵嘅中鋼咧輕翻啲。係啦。咁所以個設計咧就擺咗喺度。咁啊Rover 喺美國有個 operation 嘅，咁英國總部嗰邊就叫美國 operation 嗰啲人，喂，你睇下美國有冇啲 V8 計可以攞嚟我哋呢邊用啊嚇？因為咧其實無論英國喺歐洲打完仗之後咧，其實都冇呢啲咁勁嘅 engine 技術嘅，因為佢真係百廢待興嘅。嗰位仁兄咧就去到佢個客人嗰度啊，即係佢諗住係賣啲嘢俾個客人。嗰客人就係 Mercury Marine 咧船廠，就見到喂呢個船係用呢個 V8 機器喎，因為點解咧？船咧就好中意鋁機器嘅，船一定要輕啊嘛。係啊。同埋船咧有時會去鹹水嘅，鹹水如果鐵機器嘅話好麻煩。係。咁所以我見到，咦呢部機器咁正，邊度嚟㗎？哦，我喺標域度買㗎，喺通用度買嘅。咁於是乎咧 ，Rover 就喺通用嗰度就買咗呢個 design 翻去。就喺歐洲度生產，但係當然啦，無論係油封或者係 Glycol 咧，其實咧後來有好多改變嘅。咁所以而家大部分嘅車用鋁 block 嘅咧，已經再冇呢個問題。所以大家唔好覺得呢副計好似係應該好舊，其實佢係全合金嘅。係啊，亦都因為個副計雖然係 V8，但係真係重量輕㗎，所以成架車再加埋佢個好特別嘅車架啦，同埋玻璃纖維車身啦。係啊，其實呢架車係得1000幾廿公斤嚟嘅，即係話時話講到佢嘅車架，其實真係個賽車嘅車架嚟。係，其實我哋近排試好多車都係呢種車架嘅，俗稱叫 backbone chassis。MX-5 係啦，S2000 係啦，一條尾龍骨啊有條。嗱，跟住再搭棚咁搭出去，用啲好似 space frame 咁嘅結構。我睇個車底都睇到好多鋼管啊，伸嚟伸去啊。但係佢係同 MX-5 或者 S2000唔同嘅地方就係佢更加極致喎。佢直情冇將懸掛彈弓同埋避震嗰啲力咧，係喺個車殼嗰度攞嘅。係啊，一啲都冇。因為個車殼纖維嚟嘅。係啊，受唔到。所以所有嘅力咧，其實都係
喺個車架自己嗰度攞翻啦。咁其實咧就係一架唔係 unibody 嚟嘅呢個車係。呢架唔係嘅。咁所以你會見到佢嗰個避震機係斜得好緊要。斜到好似啲 Formula 車，係啦，因為 Formula 車唔係 model core 嚟噶嘛，佢都係用個底盤去做晒所有嘢噶嘛，所以我了解咗呢架車嗰個來龍去脈之後咧，我就比較懂得去享受呢架車啦。第一嗱，你想快你可以咁樣揸嘅，係，但係其實冇必要嘅，係，即係唔快得幾多。調翻轉頭咧，你早上咗高波咧，你唔好去到 under power 咧過晒龍咁啊，得翻1000轉咁我講啦，你上得1500-1600轉咧，呢個咁嘅轉數咧。我哋就可以享受一個流水行雲，轉數低啦，轉動嘅嗰啲 angular momentum 低啦，你車頭都快啲嘅。所以你話呢架車你係咪好快咧？200零匹又唔算係咩嘢。你話如果同人鬥快真係唔夠人快嘅。揸個味道咯。係啦，你就揸味道，因為嗰個味道咧就同我哋傳統嘅好熟悉嘅美碌車 FR 嘅味道咧，又係唔一樣，自成一派喎，美國嗰派嚟嘅喎。講緊呢架車90年代初出現，其實當其時再用 OHV 嘅寥寥可數，我相信冇添。咁所以你想追翻好似啲人揸哈利咁咧，追翻筷子計，就係買翻嗰個年代啲嘢啦。咁佢嗰個年代真係仲有市場嘅。咁當然而家已經冇咗啦呢啲。今日喺香港揸，其實就算我哋喺西貢呢啲咁嘅車流比較稀疏，但係一樣要開停嘅。其實都幾輕鬆㗎咋，你係啊。咁但係你話快揸，好似頭先我所講，點解咁話都幾揸人情咧？就係個軚俾唔到一啲我哋習慣嘅歐洲德國式嘅 FR 嗰種。你個尾又咁肯走㗎，但係我又要幫手回啊！成件事就好複雜啦，頭又要顧，尾又要顧，都唔知搞得邊樣。但係而家我哋咁樣行緊50度。你行緊1500-1600轉啊，龍 Sir！ 係啊，5波啊，大哥！喺美國嗰啲平城市，係啦，州過州，市過市，揸幾個鐘頭唔轉波一落係咁行，係冇問題喎，好舒服成。你又腳又輕鬆喎，係啊，即係掂咗好似放咗喺度就搞掂噶咯喎，要加速波都唔使轉，安心少少就嚟噶啦。仲有一樣嘢咧，我覺得今日我哋有一個 bonus， 呢個波箱。其貌不揚，但係感覺非常獨特嘅波箱。Borgwarner 喎呢個波箱。係啊，Borgwarner波箱。你唔好以為美國人唔識做手波就得，美國人做棍波嗰陣時啊，好多車廠都未出世啊。係個感覺好好嘅呢個波箱。我同你講，我平生揸過最令到我喜出望外嘅波箱係邊個咧？就係個 Defender， 即係去咗加入咗 Ford 大家庭嗰啲 Defender 嗰個波箱。其實嗰個波箱咧就係同個貨車 Ford Transit 係同一個波箱。嗰個波箱咧可以話係咧，我揸咗幾廿年手波，覺得最有趣嘅波箱。原因係佢入波嗰下咧，佢冇鬆散冇含糊，入嗰下咧係速一聲瞬間嘅喎。呢一個咧同嗰個係好相似嘅。咁當時我就請教過福特啲朋友嗰個棍波波箱咧，其實係 GF 波箱嚟嘅。咩叫 GF 咧？凡係美國叫 GF 咧，即係通用同 Ford一齊合作嘅嘢就叫 GF， 原來嗰個係 GF 棍波波箱嚟嘅，而嗰個銅塑圈嗰個物料咧係佢哋嗰啲自家獨門之秘嚟嘅。哦，即係秘製嘅。係啦，不過係嘅，呢個係中間係冇，即係你就算入錯就係入錯噶啦。係啦，你冇得話含糊其詞咁樣推入去嘅架。你有印象咧？你譬如你揸寶馬 Gator 嗰啲波箱咧。佢係可以抵受到你好大嘅衝擊力，但佢入嗰下咧，你覺得中間好似有啲嘢係咁樣嘅，有個過程嘅。呢個係冇個過程嘅，一係就入到，一係入唔到。即係你好似啲齒輪咬到就咬到。係啊係啊，好得意嘅。唔會中間有個 cut 喺度。係啊係啊。咁呢樣嘢係對唔住你日本嘅波箱咧，日本嘅棍波波箱係真係做唔到呢種感覺嘅。佢係即係需要考驗你一個。即係好果斷嘅，嚼落去咁，佢得嘅咁係嗰種咯。佢唔會話入唔到嘅，係啦，唔會嘅，佢唔會嘅。哇！如果呢啲做同事有冇得頂？好，咁我哋今日試呢架咧 TVR 嘅 Chimera 咧，差唔多咯喎。其實我係想趁呢個機會講一講，即係 OHV 引擎。雖然呢啲引擎好似喺私家車上面已經消失咗㗎啦，趁機會亦都解釋下 OHV 點解咁好扭力啦。TVR Chimera 亦都係因為細廠其實佢資源有限，用呢啲咁嘅鐵通去砌一個車架出嚟，不常唔係一個好嘅方法嚟嘅，係咪？玻璃纖維車身當其時係賣點嚟，我記得我試嗰陣時。
但係實際上佢哋方便啫。你做得幾多量啊？你可以好尖酸刻薄咁樣，即係同嗰啲走鬼嗰啲小販車差唔多啫。咪係咯，你諗下呢架成20年車嘅生產期，6000部，真係好少啊！咁所以你話 TVR 間廠能夠負擔到幾大嘅生產量，去再發展一啲好勁、好 mass production 嘅嘢，唔會咯。咁但係調翻轉又成為好特別嘅嘢啦。今時今日，無論你坐嘅感覺啦、揸嘅感覺啦、軚嘅感覺啦、波箱啦、OH 引擎啦，每樣嘢都係好 classic。係啦，好獨特嘅，好獨特嘅。你話呢啲嘢值唔值錢？唔好講，但係中意嘅人，好似借呢架車俾我哋嗰個會員咁，真係好中意咯。當佢遇到一啲濕滑路嘅時候，你知呢架車又冇 ABS，又冇車身動足，全部係 all on you 啊，大佬。咁佢又覺得哇，好大壓力啊！但係你駕馭得到又好開心嘅成件事。即係大家唔係話揸快車啦，但係你能夠控制到一部 FR V8，乜嘢輔助都冇嘅車，係另外一種嘅駕駛感覺嚟嘅。係啦，我哋下次再試下啲奇奇怪怪嘢啦，唔好成日對 JDM 啦。係啦，但係呢架車對我哋嚟講上落車係好大吃力，好吃力嘅。係啊。好啦，咁啊記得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啦，仲有 Facebook IG 啦 ，comment like and share。如果想加入會員，同我哋一齊玩嘅，亦都可以。有時候會員可以優先睇我哋啲片㗎。係啦。咁多謝晒大家。好 ，OK，拜拜。拜。